因為啲師兄就開始過嚟玩你啦，玩新人啊嘛，佢哋係好似係一個傳統習俗咁樣嘅。我睇到啲朋友嘅留言話想聽下我警察嘅生涯，咁講我警察嘅生涯就要由我細個講起啦。因為我讀幼稚園嗰陣時咧，醫生叫我寫我的志願咧，我已經係寫做警察㗎啦。爸爸可能灌輸嘅思想啦，就覺得做警察好好啦，好正義啦。咁後尾我哥哥又做咗警察啦。咁我覺得，咦，做警察都好似幾好喎，又可以幫到人啊，又好有正義感啊。咁收尾咧，所以去到我讀完中三之後咧，我就決定咗入去少年警察訓練學校，即係 Cadet School。咁 Cadet School 係咩嚟咧？可能好多年青人又未聽過或者唔知係咩嚟嘅。佢嗰陣時就有一個學校係1973年成立嘅，就係俾一啲讀完中三嘅小朋友15歲半至到17歲之間咧，就可以入呢個學校。入呢個學校係做啲咩咧？其實咧，學校入邊咧係可以讀埋中四、中五啦。咁有好多唔同嘅訓練俾到你啦。咁啊，同埋係預備你哋第日去做警察或者做其他紀律部隊嘅一個學校嚟嘅。咁我其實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幾好嘅學校，但係唔知點解好可惜就停辦咗啦。咁我嗰陣時就決定考呢個學校，咁啊自己走去報咗名嘅。咁報咗名之後，又要筆試，又要考體能啦。收尾去到面試，面試就要同家長去。我都記得係同我爸爸去嘅。咁面試嗰陣時咧，佢就問我點解想入嚟啊？咁我亦都係講翻我個志向係好希望可以做到警察，所以好想係早啲去接受到呢個訓練。其實嗰陣時都有少少係開始反叛年齡啦，唔想成日喺屋企啊，想脫離屋企多啲啊，想去自己有啲獨立嘅空間。因為呢個少年警察訓練學校係點嘅形式咧？佢係寄宿嘅形式嘅，考咗之後咧就要入去讀2年。咁2年嘅時間咧就係每日都要喺入邊啦。咁淨係星期六先可以翻屋企，跟住禮拜日晚又要翻去學校入邊。咁或者係有啲長假嘅時候啊、聖誕嗰啲咧，先可以長啲時間喺屋企嘅啫。咁啊，好慶幸啦，又俾我考到啦。咁考到之後我就好開心嘅，終於可以嘗試下一啲警察嘅生活啦。個形式都幾似警察訓練學校嘅。咁但係佢又多咗讀書喺入邊啦。入到去之後第一日，好記得第一日入學，咁啊拎住好多嘢，咁啊排隊喺個操場度。咁啊，分配你俾 number 你，跟住你有幾多號房咁樣分配。咁佢嗰啲房係點嘅咧？嗰陣時就係一啲圓拱形嘅鐵皮屋嚟嘅，咁樣圓形，全部都係啲鐵皮，跟住兩邊係石屎，有2個窗，側邊有啲窗，咁啊有道門咁樣開，有啲紗網門咁。咁啊房入邊咧就有10張床咁上下，啊每一張床就自己有個 locker 櫃喺度嘅，就俾你擺你自己啲嘢，跟住自己一張床咧有啲氈。嗰啲警察嗰啲氈俾你，分配咗張床，分配咗個床位之後咧，噩夢就開始嚟咯。因為啲師兄就開始過嚟玩你啦，玩新人啊嘛，佢哋係好似係一個傳統習俗咁樣嘅。咁當然啦，我覺得佢哋玩個過程某程度都係對於我哋一個磨練啦，因為始終係一個反叛年齡嘅青少年啊嘛。咁入到去，佢哋要話俾你聽，呢度係要幾有遵守紀律嘅地方，幾聽話嘅地方，就唔係俾你可以中意點就點亂嚟嘅，大家都要聽 order 去做嘅。佢哋一踢門入嚟，又要你即刻叫師兄，跟住一叫完之後咧，佢出門口轉頭，即刻轉頭一開門咧。咁諗住叫咗啦，唔使叫啦。佢話點解你見翻我又唔叫我啊？咁又要即刻罰你做掌上壓啊！咁當時當然啦，我哋啱啱入去，我哋覺得哇，點解要咁樣玩我哋咧？咁但係你諗下，當我哋而家回想翻轉頭，其實都係一個體能訓練嚟嘅喎，同埋你要去忍受一啲外界唔同嘅壓力喎。你第日做警察都有好多唔同外界嘅壓力，咁佢其實都係一個訓練嘅過程。咁但係當時佢係覺得好陰功啦。好慘啦！咁我好記得第一個晚上我瞓覺我就已經喊啦。第一個晚上我已經喊啦。點解我會喊呢？因為我喺度諗緊啲咁嘅生活，今日先係第一日，我點樣捱得過2年呢？咁第2日開始就有唔同嘅訓練啦，又要上堂啦。咁唔同嘅訓練有好多嘢㗎，步操啦，其實步操都幾辛苦。因為烈日當空，你又唔會有得遮陰，咁步操又有好多唔同步操嘅動作，你要聽音樂，又要金雞獨立，即係企喺度，一隻腳要遞起咗 hold 住喺度好耐，你一跌落嚟，教官就嗰支木棍就會哼落嚟㗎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一個叫做紀律嘅訓練。咁紀律嘅訓練嘅重要性咧，就係要你知道點樣去服從一個好似類似軍人紀律部隊入邊嘅架構嘅嘢咯，同埋佢好多嘢學嘅喎。咁佢又有急救學啦，咁佢又有一啲拯溺學啦，
咁又有一啲戶外嘅訓練啦，因為佢會有一啲戶外嘅露營訓練嘅、遠足嘅訓練嘅，要教你點樣睇地圖啊。因為嗰陣時就唔會好似而家咁有手機可以有晒一啲 GPS 地圖，嗰陣時一張紙嘅地圖，你係點樣計個距離、計佢嘅斜度、高度，我哋行幾耐就會去到邊個點。咁我哋就會孭住個背囊之後咧，個導師就話俾你聽邊個點去到邊個點，我哋行幾多日3日。將會途中經過啲乜嘢，喺邊度紮營。呢啲戶外訓練我覺得好有用嘅，因為平時可能我哋以前細個爸爸媽媽去旅行啊，或者係我哋話要去露營啊，佢都會擔心我哋嘅安全，都未必係俾我哋去。咁但係嗰度就係強迫你哋要咁樣做啦。大家一 team 人係點樣去規劃你喺山上面點行，遇到啲咩事你會點做，點樣起火，點樣紮營，點樣一啲戶外嘅求生嘅嘢。咁我覺得係真係好好啊！咁同埋佢又有獨木舟嘅訓練啦。我哋會2個人一架艇嘅，咁佢要教你反艇啊，又有考星牌咁樣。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就係由西貢跟住爬到出去塔門嗰邊，哇！原來係塔門嗰度係好大浪嘅喎。咁我哋獨木舟一路爬嘅時候咧，係見到隔離嘅艇咧，突然間喺側邊嘅時候咧，佢就會升到去幾米高，哇！個浪係喺上邊喎。跟住又調翻轉咁樣，仲有一個幾有趣嘅嘢學到嘅就學攀石，咁徒手攀石上去，咁當然係有一啲安全嘅措施做咗啦。咁嗰陣時就真係學識哇點樣啲石罅原來試佢手入去咁樣谷住又可以支撐到自己上去，咁啊又點樣去游繩翻落嚟。咁我哋嗰陣時就喺順利村嗰個天橋，咁啊試過就咁喺天橋度就懸空將自己掉翻落去天橋底。呢啲都係我哋嘅訓練，好開心嘅經歷嚟嘅。咁喺入邊嘅生活嘅點滴，開頭梗係會覺得好苦啦。其實收尾都幾開心嘅，一班同年紀嘅人一齊住啊，咁啊感情會好好嘅。咁嗰陣時正值我入咗去之後咧，電視台就播新紮師兄啦，梁朝偉佢哋做嘅，好 hit 啊套劇。咁我哋覺得咦講緊我哋學校喎，我哋又覺得好威咁樣。喺入邊嘅生活就係有時又會大家一齊去canteen食下嘢啊，又會去偷走出邊啊！試過偷走出去聯和墟出邊，都幾大膽嘅。有時有啲咁嘅百厭嘢咯。咁我最記得有一次就係冬天，嗰個冬天突然間有一日好凍嘅，好似唔知得6度定7度。咁我哋一沖涼嘅時候就冇熱水，我哋就逼住沖凍水涼。咁我哋幾個人就開住啲水之後，企喺外邊就數3聲，1、2、3就沖入去。淋到身度，原來喺咁凍嘅水溫，你嘅體溫熱嘅時候係會喳一聲出煙嘅，跟住成個浴室全部都係煙，因為幾個人一齊埋去啊嘛。咁大家以為哇好舒服喎，點解咁舒服嘅？你哋有熱水嘅，原來係凍水嚟嘅。只不過我哋個身體體溫入到去即刻喳一聲，哇好快咁樣沖完出嚟。咁體能訓練咧，我就覺得要睇一睇啦，因為佢哋嘅體能訓練嘅規劃幾好嘅。咁佢會開頭就檢測咗你入去嘅時候，你嘅體能係做到幾多下掌上壓，做到幾多下單槓。佢就全部有記錄嘅，佢一定要你每一次都有進步，每一個期間同你 check 嘅時候都要有進步。咁我就比較係單純啲啦，咁我就哇一開始就盡力做，咁我就見到有啲人話點解咁渣嘅，做咁少嘅，但係原來收尾識咗之後，佢先同我講，喂，要一路有進步噶嘛，我梗係第一次唔做咁盡啦。咁我話哇，我話係喎，你真係叻喎，我真係比較單純啲，所以我就哇好辛苦要去build up自己嘅體能，要去做得好好。咁你話如果今時今日我做唔做得翻嗰啲體能咧，可能都未必得。佢有一個 gym 做 gym room 嘅地方嘅，個樓底我諗都有2樓咁高，2、3樓。咁佢有啲繩掉落嚟嘅。嗰陣時我哋係可以唔用腳，淨係用隻手爬到上去上邊，咁樣敲個鐘咁咪落翻嚟嘅。同埋嗰陣時體重又輕啲啦，就 fit 啲啦。咁嗰陣時我最叻咧，我覺得係游水啦。咁我嗰陣時游50蛙，因為我之前喺中學嗰陣時都喺學校入邊贏嘅，咁但係出到去就唔贏啦，因為我冇正式泳隊訓練。咁50蛙式我係游40秒，咁收尾破咗學校紀錄，我唔記得咗係38秒定36秒啦。破紀錄好威喎，喺個板上面有個名寫喺度喎。咁啊好多時候都會代表學校去比賽嘅。嗰陣時我運動方面都幾好，咁啊游水啦、田徑啦、手球、籃球啦，都會代表學校。嗰陣時我未識打排球，啱啱喺學校入邊都學下玩下咁樣樣。咁但係收尾我入咗警察學校之後，就正式轉打排球啦。轉咗打排球嘅時候，大家都叫我蛙王。咁當然唔係蛙王啦，出邊啲人勁好多。咁我最差都應該係讀書噶啦，因為我好多時間人哋上堂咧，我就要去咗運動訓練。
我就係 miss 咗啲堂嘅，成日都因為我要準備出去比賽啊，又要訓練啊，所以我成績係比較差。咁嗰陣時喺入邊嘅生活咧，就咩都要自己做嘅，所有清潔啊，嗰啲鐵皮屋嗰啲罅，洗嗰啲廁所，啲廁所我哋冇自己廁所噶嘛，全部都係公共廁所，要離開間屋去嗰間廁所屋嗰度去洗嗰間，要洗嗰啲大家公用嘅，咁啊輪住每間房唔同時間去洗，連入邊嗰啲邊啊，所有嗰啲罅全部都要洗，因為嗰啲教官會檢閲我哋去 check 我哋清潔咧，佢哋會戴住啲白色手套去抹每個地方，一有污糟咧就罰你噶啦。同埋我哋嗰啲鞋咧都係要自己磨到擰立立，嗰啲窗口咧有一啲銅嗰啲棒啊，即係你開咗個窗推出去咁樣掛喺度，嗰啲銅嘅棒咧我哋都要省得好乾淨。咁嗰陣時先知有省銅水呢樣嘢。咁就磨，要省到擰立立。佢哋嗰陣時講話咩咧？要照見牙罅先係合格。咁所以我哋係好刻苦嘅，其實嗰段階段。不過刻苦嘅嘢過咗，我而家成日都話每一樣嘢都好開心。但係其實過嗰陣時係好痛苦嘅。所以我記得當我每個禮拜六日翻屋企嘅時候咧，感覺就係哇，原來爸爸媽媽係最好，原來屋企係最好。所以有陣時未入去 cadet school 之前，爸爸媽媽叫我喂，你做家務啦，你去抹窗啦，你整嘢啦，就好唔願意嘅。點解又要我做啫？咁但係入到去之後咧，就逼住原來你成日都係要自己做呢啲嘢嘅時候，就翻到屋企咧，就自己又變得好乖啦，就主動去做晒所有嘢。喺入邊就係俾到你一個感覺，哇！原來你自己喺屋企嘅時候你係咁不孝嘅。你呢度俾啲阿 Sir 啊，俾啲師兄，俾啲唔識嘅人去到俾壓力你嘅時候，你先都要做得咁好，或者係對佢哋咁尊重。哇！師兄前師兄後嗰陣時嘅教育就淨係食飯嘅時候先爸爸媽媽食飯，哥哥姐姐食飯咁樣講一講嘅啫。平時都話好少話會去咁尊重咁去叫啊，或者係要對佢哋咁有禮貌嘅。咁所以就係喺學校就會俾到你發覺你自己平時做人有啲咩不足。翻屋企你就會反思自己嘅時候點樣去做翻一啲好嘅嘢出嚟。咁去到畢業嘅時候咧，就有兩個考驗俾我哋嘅，一個就係夜馬拉松，叫夜跑40公里，沿住我哋粉嶺又要跑到去大埔，跟住又兜翻上山，又兜翻過嚟，咁樣夜晚係要8個鐘頭內完成嘅。嗰陣時仲要有一個習俗，就係大家着住嗰啲粗嗰啲軍 boot 嚟跑嘅，好似係之前嗰幾期有啲跑到佢腳好傷，咁收尾又容許咗我哋可以選用跑鞋跑咁樣樣咯。咁我好似係揀用跑鞋跑，我都唔記得咗。咁總之係好辛苦嘅，又肚餓，又夜，又眼瞓，又攰，咁去捱過呢一段嘅跑步。我好似跑咗6個幾鐘咁咯，都合格翻嚟嘅。有啲人係合格唔到，因為佢哋可能中間停咗，直頭放棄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考驗。咁第二個考驗呢，就係3日2夜嘅 solo。咁呢個 solo 係咩意思呢？佢就會將我哋每一個人就擺喺大帽山，嗰陣時喺大帽山嚟，擺喺唔同嘅地方，大家互相唔知大家擺咗喺邊度。總之你喺嗰個地方咧，周邊你係見唔到任何人嘅。咁佢俾咩你咧？就會俾咗一張帆布你啦，俾少少繩你啦，跟住有水啦，有啲罐頭啦，同埋一把刀。咁啊有本簿，有支筆，我嚟寫翻你呢2年喺呢個學校入邊嘅感覺、成長嘅過程，自己回憶佢。咁啊3日2夜就喺個山上邊度過。嗰3日2夜真係好難忘嘅，因為嗰陣時係適逢於差唔多春天咁上下，成日都雨濛濛。嗰3日2夜係有落雨嘅，我記得。咁我去到就將嗰個帆布就即刻揾把刀仔鋸啲樹枝，就咁一塊帆布，又將佢綁住喺啲樹度，等佢斜斜地咧，我仲將佢設計咗啲邊，仲要反咗少少落嚟，咁去遮住一啲嘢，綁住咗之後咧，就自己就攤咗喺入邊。咁最慘就係你又冇手錶，又冇電話，乜都冇嘅。咁咪頭先講咗咁多嘢，咁你又唔會知嗰陣時係幾多點，又唔知係冇過到一日。咁有時你攰得滯嘅時候，你要瞓覺咯。天灰灰暗暗咪瞓啦。咁一瞓醒咗，個天仍然係灰灰暗暗，因為你冇太陽啊，你唔知個太陽行咗去邊，亦都係唔知道係咪已經係第2日。究竟而家過咗幾多日呢？嗰個迷惘嗰個感覺啊，當然啦，嗰個教官會久唔久咧就會去巡你嘅地方，去睇一睇你有冇事發生，同埋睇下你個情況係點。嗰下係最開心嘅，因為原來喺當你孤獨一個人嘅時候咧，你係好渴望見到有其他人出現。我好記得就聽到有啲車聲嘅時候，哇，會唔會係佢嚟啊？佢嚟就好啦，可以見2句，講2句說話。
哦，又唔係嚟喎，又冇嚟到喎。終於佢出現嘅時候係好喜悅嘅心情，即係我就會感覺到原來孤獨嘅感覺係點樣。同埋咧，你嗰啲罐頭如果你食咧，係你係會扣分嘅，飲水就唔扣分。咁所以我就係淨係不停咁飲水，我就冇開過嘢食。喺啲樹啊刮下啲樹啊，又寫下日記啊，咁去過3日2夜嘅。咁我覺得呢個夜跑同呢3日2夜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訓練。有時生活就係咁啊，你過嗰陣時覺得好痛苦，但係當你過完嗰個痛苦嘅過程，你諗翻轉頭咧，其實又好享受、好開心嘅。所以你而家見我回憶翻啲嘢，好似開心嘢多過唔開心嘢。但係當我過嗰陣時，可能係唔開心多過開心嘅。